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套可以租嘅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喺五期維港灣呢度嚇，我哋喺16座101方嘅呢套單位呢度。我哋睇下廚房啦。廚房咧呢度咧係呢個煮食爐都係有嘅，包埋喺入邊嘅，可以煮飯。呢個抽油煙機都係有埋嘅，包括呢個熱水器啦，同埋呢個對開門呢個雪櫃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個廚房咧都係比較大嘅，可以容納2到3個人煮飯都可以嘅。平時可以煮下海鮮啊，簡單咁樣食翻啲好嘢。我自己煮喐手都比較乾淨衞生啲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係餐台嚟嘅，餐廳位可以自己食飯喺呢度食飯，同埋咧唔想放餐台嘅話，可以放麻雀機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係屬於客廳位嚟嘅，客廳位嘅係比較闊綽嘅，有個電視啦，同埋呢個空調都係有埋嘅。咁呢個位置係屬於露台位置啦。咁咧露台咧係比較闊嘅，咁呢個寬度係有2.6米嘅，咁呢個闊嘅話長嘅話係有6米幾嘅，非常之闊綽嗰個露台。咁呢個方位係屬於向南邊嘅方位嚇，有海景，樓下咧係婚紗攝影基地，同埋樓下都係沙灘嚟嘅。咁呢個景係非常之靚嘅，好開揚，好光猛。我睇翻個房啦。咁呢個101方嘅單位嘅話係屬於係有3間房2個廁所嘅。咁呢個廁所係公共廁所嚟嘅，公共衛生間。咁呢間房嘅話係屬於客房嚟嘅。呢個有放一個1.5米嘅床，同埋有一個空調嚇。瞓喺呢度都好舒服㗎。我哋睇翻呢間房啦。呢間房咧都係比較大啲嘅。咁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可以出露台。可以出露台，你睇啲光線幾好，景又靚，瞓張床都可以睇住個海景，好舒服㗎。有埋個空調同埋個衣櫃嚇。我哋再睇翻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喺呢邊嘅，主人房咧就比較大啲啦，係屬於一個套間嚟嘅，包埋個廁所。呢個廁所係全部入邊啲嘢係全部都包埋嘅，屬於一個套間套廁嚟嘅。咁呢間房你係話呢個放咗一個1.8米嘅床。1.8米嘅床，同埋有埋個空調，你瞓張床度望住個海景，係咪？呢個感覺真係好舒服㗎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係101方嘅3房2廳2個廁所。咁呢個可以租嘅單位嘅話，而家只需要1600蚊，全部都有埋，可以拎包入住嘅。但係2頭3個嚟就可以住㗎啦。對呢條片對呢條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可以微信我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